感恩之門。今日係感恩節，艾德同埋安妮獨自喺屋企，而且大件事啦，安妮將晚餐烤燶咗啊！安妮嘅心情壞透啦，因為佢搞禍咗感恩節。佢決定去燙衣服，但係艾德嘅肚子好肚餓。艾德話：我哋去睇下街上面嗰間新開嘅餐廳仲有冇喺度營業啊？好啊，安妮話，但係感覺唔一樣啊。新世界餐廳嘅大門仲開住。艾德話：太好啦！佢好快咁掛好外套。安妮話：呢個係感恩節嘅餐桌裝飾嗎？呢個看起嚟好似係清教徒同埋印第安人。不過呢個留住大鬚子跳舞嘅男人又係邊個啊？艾德，我哋好似唔應該嚟呢度喎。唔好亂咁講啦，艾德回答。反正佢哋嘅門開住。好幾隻唔高興嘅眼睛正喺廚房門後面偷睇。太可惡啦！李歐細聲咁講。邊個唔記得將大門閂埋啊？我哋今日唔營業啊！唉，感恩節大餐泡湯啊！將佢哋趕走，答亞娜話：我嚟敲鍋子，將佢哋嚇走啦！奶奶耐住性子聽佢哋講完話，然之後將剝好皮嘅馬鈴薯掉入個鍋裏面，搖搖頭話：夠啦，夠啦！喺老家啊，敲鍋子係用嚟驅趕嗰啲嘢落。但係唔係要趕走嗰啲肚子餓嘅人。況且今日係感恩節，我哋烤咗一隻好似狗屋咁大嘅火雞，但係卻唔同人哋分享。哼！奶奶講得冇錯，歐佳話：幫忙多搬幾張椅子啦。歐佳請艾德同埋安妮坐喺最好嘅位置。蘇菲亞阿姨喺桌子上面放多咗2套餐具。奶奶話：感恩節快樂，歡迎歡迎，好高興你哋嚟啊！呢家人喺新世界餐廳慶祝佢哋嘅第一個感恩節。艾德同埋安妮覺得自己就係佢哋嘅貴賓。晚餐之後，艾德準備俾錢，但係大家就扮聽唔明佢喺度講咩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請你哋留低啊！我哋而家要跳舞啊！艾德同埋安妮從來冇聽過有邊一家人過感恩節嘅時候會跳舞，但係佢哋覺得好高興，就一口答應了。艾德跟住男人們上樓，幫手搬開桌子。安妮就同太太們坐咗一起，抱住剛出生嘅寶寶桑雅。卡爾叔叔領住樂隊演奏音樂，年輕人開始跳舞。舞好耐，每個人都加入咗啦，就連從來唔跳舞嘅艾德都跟住跳起舞來。安妮好鍾意跳舞，都熟悉所有嘅舞步。佢教大家跳康家舞，先一陣咋，佢哋已經跳成咗一條康家舞嘅長龍，真係太棒啦！艾德同安妮向大家道別嘅時候，已經好晏啦。奶奶送咗俾安妮一個感恩節嘅餐桌裝飾品。
而爸爸就同艾德互相交換帽子。安妮都將自己嘅電話留咗俾桑艾嘅媽媽，如果需要保姆，佢隨時可以幫忙。大家都話多謝你哋，讓我們過咗一個好特別嘅感恩節。到了該鎖門嘅時候，爸爸卻沒有辦法關上大門。佢低頭一看，發現門下面卡咗一個生嘅馬鈴薯。佢問：呢個愚蠢嘅小東西點解會喺度呢？奶奶話：喺老家啊，感恩節嘅大門就像快樂嘅心，要大大敞開着。呢個馬鈴薯可做了一件好事呢。你講得好啱啊！爸爸只講咗呢句話，就沒有再開口啦。艾德同安妮返到屋企之後，安妮點着咗佢哋喺餐廳帶返嚟嘅蠟燭，仲泡咗茶。佢問：今年嘅感恩節真係好啊！你覺得邊件事最值得感恩呢？艾德諗咗一下，佢嘅腦海中浮現咗好多事，但係邊件事最值得感恩呢？佢話：哦，親愛的，我不得不說，我覺得最值得感恩嘅就係你將我哋嘅晚餐烤燶咗啊！安妮話：艾德，我都係咁諗啊。